奶奶今日食咩啊？魚餅煮蘿蔔噶，你唔好喺其貌不揚啊！蘿蔔同魚餅係非常之夾嘅，屬於地道順德菜。順德味道，簡單易做。老實講啊，魚餅煮蘿蔔噶都唔係個個識煮啊，煮得啱味嚟計啊！蘿蔔要切絲，魚餅一定要切薄片。熱鑊凍油，放薑蒜，蘿蔔切件末，燒㷫隻鑊喺入去啊！如果唔係嘅話會澀噶，而且要切翻咁上下抽先可食嘅，啲口感先有層次嘅。蘿蔔唔受醃噶，一圈半荷油就夠噶啦。再嚟薄薄打一浸鹽，鹽控一樣咁多，咁樣煮出嚟啲蘿蔔奉旨唔會澀。再放半碗水落去，兜勻咗之後焗佢3分鐘，等啲蘿蔔腍味吸晒味啦，再放魚餅，咁樣啲魚餅係唔會鹹嗰陣，只有鮮味咁嘅香味結合埋一齊，互相借味，非常之可食。再勾翻個芡，一掛汁之後，再點就啲紅辣椒蒜苗落去，炒到芡生就 OK 啦。按我呢個方法整，食過都翻尋味啊！喺度呢度，如果你中意七姨嘅視頻，你就點讚、關注、支持下七姨啦，多謝點讚。